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炒公仔麵，容易整又好食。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我係大叔。今日呢，我要整嘅呢就係炒即食麵。你亦可以話炒公仔麵嘅，但係其實唔係淨係公仔麵，好多即食麵都可以。咁簡單嘅嘢，你實會話淥一淥、炒一炒，咪搞掂咯。就係越簡單嘅嘢，越要注重細節。咁會有某啲嘢呢，你做咗呢，就真係冇出面咁好食。咁既然我要整，咁梗係同你哋分享啦。喺我講點樣整呢個炒公仔麵之前呢，阻你5秒鐘時間。如果你睇我個影片，你仲未訂閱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而家等我即刻示範俾你睇，究竟有咩小細節要注意整呢個咁簡單嘅炒公仔麵。Let us begin。首先呢，就係呢個點解我叫方便麵唔係公仔麵？因為咧唔係淨係公仔麵，即係唔係出前一丁啊公仔麵呢兩隻牌子，有好多種麵咧都得嘅。你有粉嘅又得，佢唔跟呢啲調味粉嘅都可以整到嚇。咁我一陣同你講究竟點樣，有咩分別嗱？最好咧，其實咧就係用芽菜咧就香口啲，但係咧我小朋友就真係唔中意食芽菜，咁佢哋應該就覺得有陣泥味，所以咧就一路都唔中意食。咁我咧就用呢個椰菜。咁但係如果你哋冇所謂咧，最好咧都係我會建議用芽菜嚇。如果你用好似我咁啦，就切條。連呢啲青椒、紅燒呢啲都切條啦，因為個麵咧係條狀嘅，咁你切條咧，咁嗰陣食落去嗰陣時同埋夾咧就會好啲嚇。至於係嗰個青椒、紅燒咧，洗乾淨之後切半，跟住咧就挖咗入面啲籽嚇，跟住先去切，就會好啲嘅嚇。其實咧就要1/4個，但點解要咁少咧？因為咧青椒紅椒咧就味勁啊。咁如果你落得多咧，佢搶咗其他料嗰個味嚇，尤其是煮公仔麵嚇。公仔麵咧佢本身唔容易上味㗎，你可以上色，但係入味咧其實佢唔係咁容易㗎，因為始終之前係炸過㗎。咁所以咧，如果你啲材料咧太過搶味咧，就會搶過咗個公仔麵所以你會見咧，出面通常都係用啲比較冇咁搶味。就算係午餐肉，佢午餐肉唔搶味或者海鮮你落 XO 醬咧，你純粹要個辣同個香味，而唔係搶咗公仔麵嗰個爽口嗰個咁嘅特別嘅味。咁如果你話炒其他炸過個麵啦，方便麵嗰啲咧，咁都 OK，但係就始終炸過嘅咧，佢都係難上味啲㗎。啲葱咧，你就可以好似我咁，咁你如果係唔想咁麻煩咧，你可以切粒，但係咧我就會建議你試下咁樣將佢切開，跟住切絲，就擺落個冰水度，即係啲水入面要擺啲冰嘅，要夠凍，咁佢就會攣。跟住咧之後咧，你就可以擺喺一份份嗰個炒好嘅一個公仔麵上面啦。點解咧？你如果炒公仔麵咧，落啲冇煮過呢啲咁嘅葱咧，或者落葱花咧，佢咧一齊食咧好味㗎。你哋可以試下。咁如果話唔中意食葱嘅，咁你唔需要做呢個步驟。午餐肉一樣啦，切有條。跟住咧就午餐肉就唔使咁長啦因為咧青椒紅椒嗰啲你見我就咁比較長咧，因為佢一陣炒完會縮啲菜佢會縮水但係午餐肉唔會，所以你會見我咧切好咗之後咧就仲要對半切細條啲，咁夾嗰陣時咧又容易啲夾又好食啲因為我一陣會攞去煎嘅，咁個香味咧會落得好啲嘅。如果你再切細啲。備完呢啲之後咧，你可以準備定2隻蛋啦，
發好咗啲蛋，咁有一陣咧仲要去煎咗蛋先嘅，跟住去炒菜，逐個步驟嚟。嗱，你話喂，呢啲嘢咁方便，你都怕嗱？佢一陣咧個麵嗰度咧有幾個細節咧就要注意嘅，你做咗咧就可以同出面咧一樣咁好食。嗱，嗰幾個步驟咧，好多人都會唔覺意做咗，即做多咗，咁啊變咗咧就會有反效果嘅。咁你哋就等我一陣啦。嗱，我知道咧有網友咧就同我講話我講得比較多啦，咁佢覺得比較長氣。咁但係我覺得拍呢啲咧，你係想睇點樣煮得好食，唔係話為咗娛樂。咁我講得越仔細咧，你哋煮出嚟咧就會越好味。因為我試過睇好多食譜咧，都我要睇好多個唔同嘅食譜先揾到真正點樣煮得好味。煮到同煮得好味係兩件事。嗱，而家教個醬啦，你如果有調味粉咧，你落一包就夠啦。咁你煮好似我咁煮6個麵都一包嘅。嗱，如果冇咧，唔落呢個唔緊要。咁啊老抽就多少少。嗱，但係豉油咧其實咧就可以少啲嘅。咁啊睇下你想佢濃味啲定冇咁濃味。但係炒公仔麵咧，我就中意濃味少少。嗱，呢度咧我就出咗錯嘅。我寫食譜3到4次，其實咧你呢度拍睇唔到，因為我同細路仔講嘢咧，我諗我應該落咗4到5次，所以咧個公仔麵炒出嚟咧就比較黑。但係咧，如果你唔想公仔麵咁黑咧，其實2到3個湯匙咧嘅老抽咧就好上色㗎啦，就唔使咁多。因為我一路整嗰陣時，細路仔喺度問問題，就有少少出錯啊。咁但係都係好食嘅，因為老抽唔會話鹹，好鹹，佢係上色嘅。嗱，呢度咧，首先水滾咧，先落公仔麵之餘咧，公仔麵又好，方便麵又好，你呢啲炸過個麵咧，一撩散咗之後咧，煮大概1分鐘咧，就要隔水㗎啦。嗱，點解我唔講話煮幾耐？每一種麵唔同，你試下出前一丁同公仔麵兩隻咧，你撩散佢嘅時間係唔同㗎。咁所以咧，我唔會話個麵擺落去煮2分鐘，咁係個麵唔同㗎。咁啦，出前一丁咁係總共大概2分鐘啦。咁但係你煮公仔麵就唔得，公仔麵係耐啲㗎，你可以試下。嗱，將呢個麵撩散咗之後煮1分鐘咧，就佢仲脆脆啲咧，就好拎去。嗱，係隔走啲水，唔可以過冷河。你一過冷河咧，或者揾水沖咧，啲麵就唔乾身㗎，係濕濕地㗎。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嗱，跟住而家咧就啲蛋咧先煎一煎先。嗱，你可以整佢之後咧就整碎佢先嘅，因為咧公仔麵就唔同其他嗰啲麵，即係譬如你有嗰啲炒麵啊、伊麵啊嗰啲咧，你個麵唔容易斷啊，因為公仔麵佢炸過之後你再咁樣煮完，雖然我話唔好煮到咁，即係唔好煮到腍晒。但係咧，你都好容易斷，所以盡量咧一陣咧啲嘢就唔好話要炒啊，要整佢咧就整斷嗰啲公仔麵咧，就真係算碎濕濕啊！嗱，蛋就緊熟就夠噶啦，因為一陣都仲要擺翻落去兜幾兜嘅。跟住煮完呢個啫，我就會整咗午餐肉。因為咧就煎一煎佢，因為一個香味同埋佢嗰度必出嗰啲油咧，就可以再炒菜啲菜香啲。嗱，要落少少油嘅。有啲人話喂，午餐肉本身好油喎，就唔落油。嗱，你唔落油咧，你會發覺自己煎好耐㗎。你煎好耐佢先出油或者係先香㗎。你落少少油咧，會快好多㗎。因為你有油去逼翻佢入面啲油出嚟咧，就 OK 啦。煎到佢香口咧，金黃色咧就可以拎走啦。
跟住咧就唔使洗喎，嗰個鑊唔使抹唔使洗嘅，就咁嗰個鑊加油，跟住咧夠熱咧就落菜去炒。落完菜，跟住就青椒、紅椒同埋啲菜葱白嗰啲咧就可以落去啦。嗱，個菜咧如果你用芽菜咧就要一齊快啲，因為芽菜咧如果你炒得耐會出水，咁同埋咧就唔爽口，所以咧就要快。但係咧我用呢個咧就要炒一陣先再落其他嘢。咁呢個咧就睇下你用咩菜啦。嗱，炒到咁上下熟之後咧，你就可以攞嗰個麵咧出嚟剪幾下。咁因為佢唔係咧，佢太長咧，你一陣好難煮，因為呢度咧喺屋企就唔係廚房，個鑊冇咁大。嗱，跟住煮麵咧，呢一個咧係第二個要注意嘅，就係你如果唔想嗰個麵咧黐底咧，你譬如公仔麵又好咩麵啦，佢呢啲炸過再煮個麵咧，你要佢唔黐底，個鑊一定要夠熱，落咗油個鑊要夠熱，同埋咧就盡量攞筷子，或者可以咧你話筷子唔方便嘅，好似我咁攞個鉗，咁樣嚟夾嗰啲麵咧，成咧就唔會話整斷佢，又唔會話咧碎收收啊濕滴滴。嗱，個公仔麵咧落咗落去之後咧你開始聽唔到水聲咧，即係佢開始乾身，咁大概咧都係煮佢1分鐘左右。你兜一兜佢，每邊都即係煎香乾身啲啦，跟住就可以落個醬汁啦。嗱，呢個咧就第3點咧要注意，我哋呢個鑊咧就唔係廚房，即係人哋嗰啲酒樓廚房冇咁大火噶，所以啲醬咧就喺個鑊邊度落，咁之後咧佢受熱咧就會多啲，跟住咧就會香好多噶。咁你就會有你個鑊氣。嗱，我先落一半，因為落咗一半之後你攪佢唔夠色唔夠味咧，你先再加。因為味你可以補你啲豉油，但係如果你色太濃，就好似我咁啦，黑得滯。因為我原本不嬲煮咧就係3湯匙咗咧，就一定係啱。但係今次落完之後咧，就好似點解深色咗？跟住後尾就發覺可能我同緊小朋友講嘢。不過 anyway， 攪勻晒啲色啦，就可以落其他材料啦，落菜兜一兜。你唔使驚話喂個麵會唔會乾得滯，因為你落嗰啲汁啦，跟住菜啦，呢啲都有少少濕濕地嘅，所以我先落咗先。跟住你要落個材料，午餐肉火腿其他同蛋嗰啲咁呢啲咧就可以之後你落或者你要海鮮又得。跟住攞個鉗咁喺度兜。攪好之後咧就一份份咁樣上，咁啲麵咧就黐埋一嚿。咁臨尾咧再加啲葱花或者葱絲，咁咧就好好食㗎。就係咁簡單。如果我整到你都一定整到啦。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Thank you，拜拜。